歡迎你返到嚟創業家讀書精華，我係阿 Ben。今日同你分享嘅呢一本書叫做《稀缺》，副標題叫做《我們是如何陷入貧窮與忙碌的》。我哋一齊透過呢一本書了解下稀缺呢一種心態係點樣導致我哋貧困。呢一本書嘅作者有兩個，一個係哈佛大學嘅經濟學教授塞德希爾穆萊納森，另一位係普林斯頓大學嘅心理學教授埃爾德沙菲爾。佢哋喺研究同扶貧嘅經歷之中，發現一個現象：窮人越嚟越窮，富人越嚟越富。我哋可能會認為咁係因為富人有錢、有教育、有資源、平台同視野唔同，導致貧富差距。不過作者提出另一個觀點，就算俾窮人一筆錢，佢哋嘅使用方式仍然往往會導致破產。亦即係話，問題唔單止係外部條件，而係內部狀態。呢一度所講嘅窮唔單止係講冇錢，亦都包括冇時間、冇技能、冇知識、冇人脈，凡係對資源感到匱乏嘅狀態都可以叫做窮。作者認為，真正讓人陷入長期貧困嘅，其實係一種稀缺心態。呢一種心態會讓人無法擺脫困境，所以要想改變現狀，理解稀缺非常關鍵。咁到底乜嘢係稀缺？佢又會點樣影響我哋呢？我哋跟住落嚟就從稀缺嘅構成、危害同埋如何預防呢一種心態三個方面嚟睇呢一本書嘅內容。先嚟睇下乜嘢係稀缺。書裏邊講嘅稀缺唔係指物質上邊嘅不足，而係一種心理上嘅稀缺狀態。就好似當一件事就嚟到截止日期嘅時候，你就會產生強烈嘅急迫感。例如星期五要交報告，去到星期四你仲未完成，呢一個時候你會變得格外專注，全力以赴，其他事都變得唔再重要，因為眼前嘅任務最急迫。聽起上嚟呢一種狀態好似唔錯，因為佢能夠讓我哋更有效率。呢一個正係所謂嘅專注紅利，指嘅係短時間之內集中注意力、提高效率嘅狀態。就好似你會喺最後一刻將工作一口氣完成，又或者最後幾粒朱古力，假期最後幾日嘅時候都會特別珍惜。呢一啲都係稀缺帶嚟嘅效果。但問題係呢一種專注只能夠短期有效，如果長期處於稀缺心態，反而會拖垮我哋，將人推入貧困嘅惡性循環。要理解呢一點，我哋先要睇下稀缺會帶嚟乜嘢後果。稀缺通常都會帶嚟4種效應。第一種係管窺效應，就好似你透過一條管去睇呢一個世界，只能夠見到管裏邊嘅東西，外邊嘅嘢你睇唔到。當我哋處於稀缺狀態嘅時候，注意力會集中喺最急迫嘅事情上，反而忽略咗嗰一啲真正重要，能夠幫我哋擺脫貧困嘅事情。作者舉咗個例子，美國消防員喺接到警報之後，要喺60秒之內出發。呢個時候，佢哋會全神貫注咁準備裝備，制定消防策略。但係好多人就會忘記咗要攬安全帶。結果顯示20%到25%嘅消防員事故係發生喺前往火場嘅道路上，其中有超過80%係因為冇攬好安全帶。咁正係因為喺時間緊迫嘅稀缺狀態之下，佢哋忽視咗呢一個睇上去簡單但關鍵嘅步驟。呢一種效應亦都會影響我哋嘅日常決策。例如工作忙碌嘅時候，我哋可能會放棄運動，覺得做少幾日運動冇乜所謂。但係長遠嚟睇，身體健康先至係最重要。我哋明明知道呢一點，但係就會喺稀缺狀態之下忽略佢。仲有一個思想實驗都能夠說明呢一點。如果我問你，除咗牛奶之外，仲有乜嘢係白色嘅呢？你可能只能夠諗到幾個。但係如果我直接問乜嘢係白色嘅呢？你就能夠諗到好多。因為我講嘅嗰句除咗牛奶會限制咗你嘅思維，呢一個就係心理學上面嘅抑制效應。當我哋對某個事物過度專注嘅時候，就會忽略其他嘅可能性。而第二個效應係借用，人喺稀缺狀態之下會習慣性透支未來嘅資源，例如信用卡，好多人一旦開始用就好難再有現金流，每個月啱啱出糧就要還錢，總係處於資金緊張嘅狀態。呢個時候如果有突發狀況，例如要封一封大利是，就會變得好吃緊，仲可能會因為逾期還款造成更多損失。再例如高利貸，作者發現越係窮人越容易借呢一種錢，佢哋明知道利息係好高，不過喺壓力之下仍然係會去借。
想聽足本版，請即參加創業家會員，1年會員每日3蚊都唔使，立即點擊資訊欄嘅 link。